加工啊，10蚊一斤，點會？即係佢全部撈埋一齊10蚊啊嘛。係，冇錯。我哋嚟咗3次都喺呢度買啊。10蚊好唔好？6蚊俾你，10蚊雞。走了。看这个15。10蚊係咪？請使用手機付款拿繳費或掃描二維碼繳費。喺底下係咪？成功。成功繳費10元，請呼請注明一路順風。直行，所有車道均可通行。前方路段限速30，前方經過學校路段，請減速慢行。左轉後100米右。一路開始起樓。哇！密密麻麻。呢度呢啲都仲未完工，繼續起。請走左側3車道，輪道前先看後方車輛，找好時機再變道。400米後靠左行駛，請走左側3車道。收費站。呢度只係一部分，9000蚊一方。9000。係。收費站。啊？清遠啊。清遠5時頭。區啊，唔係嗰啲。好快有㗎啦。一路落到去落邊嗰啲，聽講都係咁嘅，即係海邊啊，又係嗰啲海景別墅、海景公寓啊。應該係發電廠嚟嘅。進入右側擴展車道，向右前方進入匝道，下坡往霞涌南坑方向。匝道限速40，400米後到達霞涌收費站。27龜，呢啲可以。路邊掉頭，掉頭後150米後到達目的地附近。掉個頭先啦，好冇？唔得咪10蚊嗰度啦。掉頭啦。你已偏航，90米後掉頭，天河不用慌，高德陪着你。繼續行啦，行下嗰啲掉頭。前邊嗰啲屋橫掂咁走，佢又有開。哇，正啊，海邊。掉頭後沿主路直行。有。你已偏航，30米後掉頭。掉頭後立即左轉，請在適當位置掉頭。呢度有海鮮街，應該啱先嗰度先就係正式市場。不如喺度掉頭啦，好嘛？行啦。你已偏航
音樂威後掉頭，前方掉頭，呢啲未開嘅。請在適當位置掉頭。雖然我呢條短片咧係會比較抽絲剝繭咁樣，但係如果咁啱又有記得要做嗰個小報告先喎。咁啊，你嚟到呢度咧又要走㗎啦。海水嗰啲味啊！等陣，哎呀，唔記得攞條波鞋添。喺呢度咁行啊！不過曬還曬，但係唔算好熱啊。如果大熱天咁樣行都幾攞命。大熱天有個車位。哦，真係黑仔，啱啱。大熱天咁行都幾攞命嘅。即係其實小漁村，但係佢隔離就係大亞灣。隔離大亞灣最好嘅一種㗎啦。可以俾你坐車呢度。哦。佢就配咗張凳啊。你仲要反而呢啲。嚇？個樣啊，好似呢啲咁樣個口仔，唔好食咁多飯。食得多飯瞌眼瞓係啊！最出名咧，上網金門海鮮加工，個樣好似好格式嘅。最好係有空調嘅。升天，琴晚嗰度啊，好多人啊，不過熱咁啊冇得講啦，有啲咁辛苦。嗰個朋友裏邊又食煙時又喺度嗌交。飯咁啊，有啲要老板要买已经加工吗？还没买，买了再说。啊，我们先去。这里加工怎么算钱啊？都是一样，10块钱一斤，什么口味都是。10块钱是一斤，什么口味都是。不管是开边还是椒盐啊，什么都是。哦，都是10块钱。而且我们以前在酒楼做的时候用的最好的哦花生油，哦自己家的花生油。哦，好，我们先去。我也可以给你拿给你看一下，你进来先看看。我们先买的。那我们都是用这种自己家这种组装的花生油。哦，就是用花生油。对。哦，就是10块钱是一斤。就不管什么了。口味都是。哦。拿个小秤去买。那就。要不要贴个小秤去买？不用啦，看我小秤就知道了。那你先去拿。都一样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我们也是广东人。啊，你也是广东广州。好，那我做的是粤菜。哎，那就行。好，谢谢。老板娘，来我这家吃啊。先买。这里啊，一条虾最好吃了，你看好多人吃，老板。这里啊，带个秤就买。也是10块钱啊。我收你9块，这种可以吧？我们这里你看好多人吃。啊，带个秤去，不带秤你们没有做秤，老板。啊。带个秤，老板娘嘛。带个秤是不同的。里面我这里你现在你也看得到了，我们老板娘这个店开了30多年，本地峡中人就峡中的，带个秤去，老板娘，相信我，老板娘做的好吃啊，这里啊。你不带秤你们没有做秤，老板。我知道。一斤只有6两，他说便宜嘛，他们椒盐包215，其他的10块。行吧。这里做的好吃啊。我先去看一下。这里啊，楼上也有包间呢，有公交房呢。哦，没有，他要买了，先买。謝謝。佢係帶個稱。大錢就開80蚊斤，大錢就開40蚊斤。係。係嘛？我識嘅。係啊，呢度。影嗰陣啊。吃飯吧。哦。哎，先來加工，老闆。哦，好的。拿去海通市場。好，帶了。啊，帶把秤去買啊。帶了。吃飯吧，老闆娘。有秤是多少錢？兩支。我把秤交了，老板。我把秤交。工行秤。要不要少那個？要少的。安全碼。它也挺干的，虾是多少钱的？虾35。就平时都会開。35。啊，都開。啊，就不會說這種呢？這個15。哦。我先看一下。35啊。有稱啊，另外一個價冇稱又一個價。佢哋呢度咧，睇上去仲靚過14嗰度仲有嗰啲咩價錢啊，睇下啲咩蝦，睇下嗰啲辣椒蝦幾大隻，仲有蝦蟹亦都唔細。
每個地方都有稱嘅。要有海鱼清蒸的，多寶一人魚先得。啲蝦又唔知幾錢。這個就冷凍的，沒有水。有嗰啲。我們先買了再說。每天都會有好多海產運到嚟呢度，咁啊見到呢度手啊揸。睇下想食咩先，全部都要問價㗎喎，冇話寫住幾多錢㗎喎。呢個係咩大佬？呢個咪白貝魚，白貝又花甲殼，你花甲殼而家都好啦。看一下，看這裡買。咁貴咩？喺廣州喎，屌你啊！喂，呢啲係嗰啲藤壺啊，咁都食得冇嘅咩？咩肉嘅，全部都係殼嚟嘅。同你200蚊計，呢啲係細粒啲，有啲細粒啲。花甲，我哋嚟咗3次都喺呢度買啊！10蚊好唔好？換6蚊俾你，10蚊雞。攞清嘅，乜解啦？好新鮮喎，睇上去。有呢啲海蝦，哇！呢啲蝦，仲有呢啲啊，海蝦、櫻花。櫻花蝦，櫻花蝦。哦，呢啲好鮮甜喎。這個叫櫻花蝦。嗰啲蟹呀點賣呀？3點45，45竹蛏還是什麼？竹蛏還是不竹蛏的兩個價。這裡的公平蛏。哦。如果係佢竹蛏都係呢個價就45。櫻花蝦多少錢？櫻花蝦75。魚皮蝦呢？魚蝦。啊。魚蝦你要哪種啊？這種。這種75。哇！魚皮蝦，好貴啊，皮皮啊！你睇問多幾檔先。看一下是什麼？魚蝦要不要？大小的。多少錢？呢度睇上去似乎更多啊55啊，這種呢？普通的？海蝦嗎？啊海蝦30塊啊。30塊，大頭蝦多少錢？那種是65，那種是呢個貴啲。這種大的多少？這個60。這個60。哇！呢隻係大喎。呢隻大，呢隻大，呢隻咧就細啲，就30幾，啊好生猛喎。60個。嗰隻就30幾。行埋一圈都問多幾檔。紅蟹啦，啲蟹又點賣？呢種啊，係50，嚇三點係50， 50。係呢只比較肥啲，又冇繩㗎，啱先嗰個40。要唔要啊？ 50啊！呢只抵食咯。可以翻嚟呢度買先，我哋揾翻啲廣東人。夠唔夠稱啊？夠稱㗎，如果係啊，你揀啲先啦，因為你見下咁大個，兩隻有幾多？稱下，大啲俾你哇！㗎呢啲咁大隻，老闆娘幾錢斤話，50得啦而家， ？50得50要幾個？生唔生猛㗎？兩隻係大概幾多？1斤係幾多？係1斤多，1斤多啊？係差唔多啦。差唔多。唔係啊，1斤多又啊，另外一個價錢收費啊。喂，你去加工啊，10蚊1斤，點會？即係佢全部撈埋一齊10蚊啊嘛。係冇錯。佢唔理你有乜嘢嘢啊嘛。係冇錯。得我呢兩個。生猛㗎。呢個唔要。呢個唔要啊？呢個我睇下你大概。呢個好冇？生猛係得。
啊，呢度幾多嚟先？我稱下一斤多少？一斤多少少啊？係。夠稱啊，唔好呃人。一定夠稱啦，做生意會呃稱咩？我陣間走去稱下㗎。幾多嚟啊60一斤2兩斤。哦，60。哦。其他嘢咧？大料蝦咧？大料蝦可以做椒鹽。大料蝦唔買住啦，俾咗嗰個先，稱咗嗰個先，係60。我哋再兜個圈先。係啊。大料蝦啊，幾錢啊？大料蝦嘅你45斤啦，足斤足俾45。俾咗錢先，俾咗錢。俾咗呢度先，陣間兜個圈再咩嘅？你兜下要啊，等陣轉頭過嚟啊。好好好。哦，微信係嘛？係。呢度要俾幾錢啊？呢度幾多？60。齊頭60。1斤2兩。啊！佢唔會係收我2斤加工費啩？冇，點會咁計啫？佢話斷斤計嘅嘛。係你2斤幾斤2幾斤？即係差少少嗰啲，佢都應該唔會話。差少少，你話1斤9兩，佢收你2斤都好正常啊，係咪先？哦，1斤9兩啊咩？係。我怕佢一陣間就當我2斤。1斤2兩幾斤？哦，嗰度海邊嚟嘅咯喎。喂，睇下啦。哇！呢啲大隻喎，不過你買咗而家做蟹，就唔食嗰個蟹，再買啲螺先。呢度出去係海灘嚟㗎啦嘛，唔係遊船嘅喎。喂，嗰度有一條道，一陣間可以行去呢度睇下。哇！熊貓水產。你想買大魚蝦定係嗰隻細海蝦？佢係細海蝦定藤虎、花螺、花甲仔，係花甲仔嘅你，有釘螺啊，都係好重嘅釘螺。哇！嗱，呢度咧就多貝類啦，呢個係咪花甲啊？係。你係花甲，花甲好大隻喎。嗱，俾啲花甲嚟。呢啲花甲靚喎，買唔買啲？得唔問啦，呢隻。誒，瞓咗覺。這個多少錢？12蚊，兩隻都係。好，你里面那个呢個一樣。哦，清真呢啲嚟。清真啦，係啦。清真邊種？呢一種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清真。係清真。生蠔又點賣嘅咧？幾錢話15塊一斤。15蚊一斤啊！哇，全部都係殼嚟。殼。感覺搞個那個魚煮湯很清香。好。搞個這個魚仔煮個湯很清香。那個魚啊？跳跳魚。我們很少吃魚。煮湯很清香的。花螺仔又點賣咧？這個最好的。花螺仔係點賣？38。这很亮的，早上到点。那個是很漂亮，很清香。花螺定係點啊？藍麴白灼的那種。咩話？你係花螺媽媽，算咁啊，買住呢度。再買一個蝦就。係。中海蝦。海蝦啱先嗰個海蝦幾錢啊？我啲沙蟹嚟。這個好吃啊！包粥的是吧？那包就爆炒啊！昨天晚上才吃過海鮮粥。唔係咧，這個海鮮粥還有怎麼煮法？唔係佢冇肉㗎，呢隻係啊煲粥。可以煮湯。煮湯嘅煲粥嘅沙蟹啊叫。全部25塊給你啊，這麼多，全部25塊。啊？多少錢我？全部25塊。25塊啊？是啊，這好吃啊！唔係啊，你只能夠叫佢煲粥嘅啫。咁算啊！如果喺度食，我覺得。他不知道。什麼？25塊有多少啊？這野生貨，這就15斤啊！啊！ 5蚊啫喎，但係又。
这最好吃的东西啊！来了25块给你。買埋佢咯，試下啦，反正都未試過沙蟹。这个好吃啊！叫它包粥啊？那包子炒也可以啊，蒸也可以啊。这么多蒸啊？没用的吧？打哪里？付钱？哇，咁多啊！支付寶還是什麼？微信啊，微信可以啊。一陣間佢啊點樣跟計嘅就佢咪攞翻幾煲粥咯。黐線死晒嘅。 25，對不對？但係佢係25啊，咁大袋你啊真係。難咧，食個開心你又唔係。好吃啊，这个好吃啊！我沒吃過，我知道是包粥的。那你多重啊？包粥只起碼3斤多， 3斤多啊！加工費比你那個還要貴。帶回家去吃啊！都行啦，都行啦。即係叫你睇，咁差唔多噶咯喎。蝦買唔買啊？加工費比呢啲貴頂。蝦買唔買啊？如果係咁唔好買蝦啊！買蝦啦，好唔好？夠啦。我就咁啦，好唔好？係啊。或者你再行下睇下仲有咩嘢？佢一買咗嗰個就買。有啲咩蝦？好嘅啫。買咗啦。但係佢啊斷代計啊，真係啊呃你都呃你唔到。而且未食過啊呢種蟹。佢撐住個腰啦。51啦，多人，就咁啦。係啊。海膽都有啊！呢度我驚太多啦，200啦。嗰度魚蛋，魚丸不要了。哇！啲龍蝦，青口啊，青口點賣？問下你，青口啊點賣啊10蚊雞？10蚊雞一斤。佢又唔係話好貴嘅，其實就買咗5大袋蟹啊，叫佢啊烚咗佢咯。如果你粥嘅打，唔係啊，食粥你打食唔晒嘅咩？咁白灼啦，試下啦。肉啊冇咩肉嘅應該，未試過啫。好難捉嘅沙蟹咯。又唔可以養。去翻啱先嗰間定邊間啊？我們去剛才那邊啊，不好意思啊。在我們這裡是本地人，味道很好的。很好的，我們在这里可以看到做。我们这是本地饭店，选择花生油，你不要去那些小饭店换东西的地方嘛。沒有，我們去剛才那邊，謝謝，真的謝謝。来吧。係係咪呢間啊？定係前邊啊？唔係前邊嗰間㗎嘛？这个乜鬼？这本地老板自家换酱，这都是加工的，你看，年纪旺，味道也好。这里美食比赛获奖的大厨在这里举14个大厨，你看那个奖牌了，每天都要比赛，味道好。嗰邊啦，一係就吃海鲜就是吃味道，未比商家哪一家的吃一次。老板，你相信我们，你相信我们，我们不会假话的。海鲜加工就10塊錢一斤，都一樣。 10塊錢，那我這麼多這種怎麼收費？就反正收你10塊錢一斤啦。我呢堆咁啊點收費啊？我買咗袋佢斷袋雞啊！你哋2個人啊？係啊，就咁插咗佢。烚係嘛？係收你10蚊雞啦。即係呢度收10蚊。係啦。哦。如果你呢度收10蚊，咁啊呢啲10蚊10蚊咁係咪？呢啲唔得，呢啲要15蚊啲炒蟹，呢啲靚嘅，呢啲平嘅收平俾你。呢啲咧佢個價錢限量嘅價，但係我哋交我唔會亂收咯。誒，即係呢啲係10蚊。呢個係幾斤啊？佢話1斤。佢話1斤嘅錢。唔係你幫我稱下幾多先？過嚟。因為嗰度長。仲驚啦，係咪？唔係，過嚟稱下，因為我哋係本地人，唔係外地人。係。
聽你口音已經知。我哋做生意係好實在㗎，啊！佢嗰度當10蚊定點啊？斤3兩，好準正㗎。哦，斤3兩佢都冇點呢度收你13蚊。13，即係嗰袋你又話俾我知10蚊。呢個收你15蚊啦。哦。兩個蟹收你15蚊，薑葱加埋唔使收錢嘅。哦。然後咧呢度咧10蚊幫你烚。哦，即係烚熟嘅10蚊。哦，OK，我哋剝嚟食，咁就喺呢度啦。揾個位坐啦。放心啦嚇。我哋有。我係本地人嚟㗎。係，好啊，好啊，好。星係喎。講乜對？係喎。我哋坐邊度？嗱，過嚟啊！哦，好。過嚟睇個蟹先，個蜆咧買得唔錯嘅，唔使睇嚇。呢個蟹咧係3點蟹，係公嚟嘅，少咗一個鉗。哦，少咗個鉗。等陣唔好話，老闆娘，你依家冇生意啊？食我個鉗啊？唔好㗎，因為我哋唔會食㗎嚇。好。同你講下先。攞去係。我哋啱先冇睇到吧？冇睇到。係啊，即係你冇睇到，我睇到。但係咧，我煮出嚟嘅時候，大家都佢唔會死喎，呢隻。唔會生㗎，好靚。呢檔咧睇得到㗎，好靚。好啊！佢現場將啲海鮮倒佢證明，我哋佢係唔會同我換嘅。我哋啱先傻瓜啫嘛，唔識睇。我哋啱先咧就升級咗啲，不過呢個價錢都合理啊，幾靚㗎喎蟹。呢啲咧就唔使搣啦，嗰啲唔使搣啦，好平㗎啦。一般就唔係啦，冇代計我未食過呢啲嘢。因為貴啲嘢咧，我會幫你檢 check。因為唔貴嗰啲嘢咧，我會幫你睇得好清楚。呢啲就係食蟹，呢啲咧就收你10蚊雞。好，唔該，多謝。兩個人嗱坐啦，嗰度我哋坐。我度邊拍？呢度比較涼啲。哦，呢度我想坐啫。可以。有風扇就得啦。係啊。呢度好冇？係，因為有2把風扇。係，我坐喺呢個位，好嗎？得。坐下你唔得㗎，我哋下風人做生意唔會。哦，你係當地人。唔會話咁樣嘅客人㗎。哦。要好食實在。哦，本地人。即係你哋攞嗰啲手機掃下呢個床手碼。好，一路落高速，一路喺惠州打到落嚟啊！去到廁所都要打卡。咩？攞嚟啊剝下都好嘅，其實又未食嘅過，因為嗰啲蟹成日食啊嘛。攞嚟煲咗粥咧，一大嘢一陣間食剩嘅啦。食剩又好似。係啊，睇下如果你食剩啊，把膠袋入起佢嘅，翻去俾個女試下都好。3蚊加埋就1嚿水啦嚇。哦。係咁啦。哇！掛住講嘅時候咧，蟹已經到咗啦，唔講啦，係啊，大家自。哇！今次掛住講嘅時候咧，蟹已經嚟咗啦，大家自己感受啦，啊！食蟹啦，同尋日嗰隻真係差得遠。尋日你喺市區，你邊度同啦？你呢度係真係海邊。哇！呢隻蟹就正啦，夠大隻。呢啲稱都幾足下喎，我想講啫，唔係話你睇下好似啱先嗰個螺都係真係唔係話6兩咁誇張。冇啊，起碼都真係冇，未必話10成都有8成。嗱，我哋最憂慮嘅咧係諗住咁嘅，市場裏邊啊，可能個稱唔係好靚，咁啊膠袋就咁㗎啦，全世界做海鮮都係咁㗎啦，呢個風嚟我哋可以接受。但係咧又 OK 喎，而且仲要咁喎嗱，區呢度咧專程揸車過嚟食，睇下呢嚿蟹幾多肉。你睇下個蟹蓋先犀利啊嘛！其實呢啲蟹好貴嘅，喺3點蟹喺唔係你如果有咁大隻蟹，好鬼貴㗎。真係好貴嘅。不過咧嗱，依家呢個時間咧未到食蟹最靚嘅時間，但係呢個蟹咧收60蚊都有高㗎噃。我唔講啦，我食啦。係啊。正，真係正。除咗少嗰隻鉗咧，好鮮甜啊！真係好鮮甜。鮮甜到，鮮甜到好交關啊！啲味道。先啱啱炒出嚟，我呢隻幾好。冇點走嘅油啊！我最憎嗰啲咧就係走晒油，乜鮮味都冇。係啱先老婆仲講咧，佢即係其實我都係嘅，食蟹咧最怕佢會大酒樓嗰啲啊，走咗油咧，佢就好似啲汁會包上去多啲，但係其實大家都要一炸過冇晒啊，冇咗嗰種鮮味，係啊，好
呢度肯定唔會啦，係咪？即係冇咁誇張，你食唔到話有浸粉咁樣嗰度實。剪屋企炒，我老豆炒。我老豆炒下又好鬼犀利。你睇下佢一堆必食榜就知。hello， 終於坐低咗。唔該。哇，得唔得？唔得唔得。哇！呢啲餐就豐富啦喎。專程開到。喺我食緊蟹嘅時候咧，都成100公里啊！開咗100公里。呢個背又到咗啦。過嚟食一餐。呢個係咩話？死啦！我講到口邊人唔記得咗添。點講？先啊！你知唔知市場呢一隻幾錢？20幾蚊。係咩？成個連埋個袋都係收咗13蚊嘅。唔係，係啊，佢呢個市場係20幾蚊。反為咧，佢啱先啊灰色嗰隻咧就有10幾蚊，呢隻貴啲㗎，市場唔知點解啊呢一隻，佢可能薄啲啩。哇！呢個3點蟹超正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蟹嘅時候，中唔中意食蟹蓋咧？我咧就好中意食蟹蓋，因為點解咧？鮮得嚟咧，又食到佢啲精華啊嘛，裏邊好多所講嘅依家未係蟹最靚，應該係9月啦，9月就靚好多嘅。咁但係譬如似啦，佢哋呢度煲都即係起碼有啊嘛。哇！鮮到不得了，呢個花甲仔冇買錯。花甲仔冇見。因為佢隻隻都係生嘅，我睇到佢，隻都夾一條，好似又夾一條嘢喺度出嚟咁樣，隻隻都係生嘅。其實即係嗰啲旅行團去大亞灣旅遊，唔止就係呢度啫。係啊。我就係指呢度，即係大亞灣報團嗰啲就嚟呢度。哦。咁啊，呢度都幾好玩啊，其實就。梗係好玩啦！仲有海。又有海，佢嗰啲海鮮又唔係話貴。真係唔算係咩㗎啦。好，接下來咧就試下花甲。呢啲10零蚊啫嘛。10幾蚊，呢度加工費係10蚊，買就買咗13蚊，食就食咗好多啦已經，俾個女仔。咁我親自試下花甲嘅味道。好爽啊啲肉！你有自身嘢係算唔錯㗎啦。算唔錯啦嘛，係我哋又係揾翻一啲本地口音嗰啲，係啊，係啊，做起身又係啊，佢又呢幾個喺慢啲去都搶唔到。搶先嚟要。佢一部單車咁樣踩，兩包花喺後邊，我咁樣跑過去啦。哦，即係漁民嘅，你哋呢啲係就唔係市場嘅，市場即係市場都係落同漁民攞㗎，應該都係。市場都係200攞㗎。哦，市場都係漁民攞。哇！要搶先，呢51就咩啦？誇張啊，可能。但係呢度咧，我話俾你知，佢哋有一個唔好處啊，嗰啲民宿啊，咩啊？冇寫明你要核酸報告，你唔寫清楚。咁要咩？唔係綠碼就得嘅咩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我哋去做核酸咯。係咁啊，冇癮啦。唔係，我哋尋日快就幾個鐘㗎。要幾個鐘啊嘛，就係。半個鐘就出嚟好快啫嘛。嗰啲酒店就得。係啦。唔使啊！我前幾日去潮州住，就係綠碼。唔係，你哋可能係惠州，佢廣州因為廣州佢有啲區佢係高風險啊，我哋嗰啲冇啊嘛。冇啲地方封咗嘛，依家都冇啦，低風險啦。係啊，而家降晒佢就係。風險就先出嚟玩。係啊，就係因為咧佢降晒之後咧，啲人就可能有啲又唔知啦。但係如果係酒店就清楚啦。最知㗎啦。酒店就第一時間知，佢就係你一殺咗星，你就即刻可以嚟得。而家呢隻大嘅，呢隻先。死啦！你中意食邊嚿？我食呢隻細嘅。這個是白醋加蒜蓉。哦，謝謝。內存大嗎？這個？自己放卡的，這個剩下30多，我不喜歡用大的卡。這個不是很像我的眼神來看。其實這個不看的，只能大概。大概。那個
碌隻，呢個正到。呢成碟嘢先至係20幾蚊。係啊，都好食喎。尋日嗰啲一碟啊，要38蚊㗎啦。不過你就唔係啊，佢花甲都38咋。尋晚嗰度咧唔係話佢唔好食，少少嗰啲啊。唔係因為你市區真係冇咩海鮮新鮮嘅海鮮，冇辦法嘅。但其實嗰度算平嘅，話俾你知。呢係花甲啊！嗰啲肉花甲可以啊，梗係可以啦。但係如果再遲，唔係，因為我睇到佢咧，隻排晒隊喺度，伸嗰條叫呼吸嗰隻眼定係乜鬼嘢係啊？噴緊水啊！隻都噴晒水，一摸落去全部縮晒落去嘅。咁你就知啊！真係咁啊，全部都係生。連個老細都話我哋冇揀錯，都已經知道啊揀點樣揀海鮮嘅。老細都話我哋呢個冇揀錯。但係個蟹又睇流眼啫，但係佢又夠大隻。唉，嗰啲話人哋食嗰啲蟹鉗真係，真係啊，真係啊，唉！佢蟹鉗點樣？你做乜鬼啊？又唔會好鹹。啲味道幾好。怪唔得佢必食榜，一堆必食榜，啲味道啱我哋廣東口味。我怕佢有一啲係嗰啲外省口味。係啊，湖南口味啊嗰啲啊真係嗰啲啊搞唔掂啊！即係辣椒落得多啫。哇！啲肉正喎，入邊咧仲擺埋一個垃圾籮，哦幾好味喎，酸酸地嘅喎，呢個係乜嘢？呢個豉油嚟，呢個係蒜蓉醋，我應該係2碟豉油，冇味啊嘛。佢哋唔俾牙籤，我哋就唔使攞牙咬去咬嗰啲。等我試下咩味嘅先。種啊嘛。呢個冇咩肉，應該係攞嚟煲粥係最啱，但係就好鬼鮮。哦，佢話就係得嗰個鉗有肉嘅啫嘛。幾過癮啊都。其實我想食嗰啲咩藤壺嗰啲嘢。唔係。唔係你唔知道佢稱起身咩價錢？一稱完到時話哇，唔係，全部都係殼嚟嘅乜？可以呢種方法試下啦。係撈呢啲汁正啊嘛。呢啲汁啊，呢啲啊真係送飯。對上一次喺海邊食得咁過癮，哦，就14盅梗係冇呢度咁啊！冇呢度咁好啲貨，大佬，但係好玩好多。呢度簡直都同嗰邊唔同啊，因為佢嗰邊真係冇海嘅，其實都。係啊。嗰度係一個海鮮市場。好似佢哋話事齋觀眾，即係我又唔反對咁樣做，佢哋話都係黃沙老貨，我唔反對。係。都好玩啊！但係如果純粹真係講質素啊、味道咧，我覺得呢度梗係唔同啦！呢度純海邊。哇！你呢隻嗰啲可能都得啊，好細隻都要啊！你嗰度嗰啲咧，馬先生嗰啲啊，先生好細隻嘅啫。妖，斷隻嘅，細隻到死咁樣。冇咁大隻，好細隻，都45蚊一隻。
得未啊？到佢食呢個蟹啦，係嘛？啱先咧我就咁樣解開，裏邊嗰個肉咧成嚿出到嚟，然之後一定要點呢個，呢個係點呢個酸，哦呢個係蒜蓉加醋，我試下個味嗰個味道啊，唔同食法。完全唔同啊，係嘛？續啊！佢啱先食一嚿已經唔夠喉啦，再嚟多個，話呢條仲好味喎，呢條裏邊冇骨嗰個嚟嘅，啱先嗰個有骨㗎嘛，係咪？啲咁咧，因為佢啲殼咧3點蟹殼啊，夠薄啊，咁所以咧就唔會話好難咬喎，都損傷到你嗰啲牙嘅。最後你睇下，哇！隻腳出晒嚟，全部肉嚟，我呢嚿全部肉啊！嗰嚿好肉。好肉啊！呢嚿係大隻嗰嚿嚟㗎，係啊，一咬落全肉啊！再點埋呢個豉油，其實嗰個豉油咧我都覺得有啲浪費嘅，冇用到，但係呢個最好食呢嚿，太好食啦！呢個蒜蓉醋醬，哇！正啊嗰個！呢嚿真係正到不得了，啖啖肉嘅，最正呢個。汽水，呢個蟹冇賣糖。最明顯就係豉油咧，因為你個鹹咧冇咗鮮味啊，唔可以重口味嘅海鮮。海鮮一重口味咧，就真係嘥鬼氣。佢嗰啲唔新鮮又重口。梗係啦，你靚嘅海鮮嘅根本上唔需要。有啲要啊，嗰啲根本上唔需要重口味。算啦。唔係我要撈啊！因為撈飯唔啱啊，因為佢嗰啲鮮味喺晒啲汁度食晒。佢就話10蚊幫你烚晒佢。算啦，幾好啊！如果按稱嚟就30幾蚊嘅啦。好正呢個肉，喂冇沙嗰下好喎。係啊，有啲食到真係冇乜沙喎，我未食到有沙。嗰啲辣咧啱好啱，唔會話好辣，啱廣東口味。唔辣又唔得。有少少啲。我哋所要嘅微辣就係呢種啊，一隻辣椒鹽多嗰種。你一堆辣嘅真係好鬼辣㗎，食唔慣㗎。大嘅一隻啦呢隻，哇！呢隻就嚟變蟹啦。呢隻真係變蟹啊！係啊，呢隻變蟹啊。咁大隻㗎啦，其實呢啲蟹。係咯。有啲好細隻。係啊。咪喺沙灘邊啲咁丁隻嗰啲咯。神一聲唔見晒嗰啲咯。花呢個真係3斤幾啊！咗可以攞翻去包啊！呢啲一定要食晒啦，呢啲梗係食晒，唔使講。呢個真係超好食。3咁高。成個垃圾桶真係學，因為呢2個都已經好夠。呢個啊，攞翻去煲粥就可以。最主要就想去烚咗啫嘛，其實。你仲要可以咁樣調。係啊，佢有肥嘅。呢隻真係食蟹咯喎。係，但係唔係沙蟹喎。細嘅好肉啲，好食啲，唔係好。你仲有支汽水咧？交工費唔係15蚊啫，130咩？抵食啊！你如果減埋啲嘢，40蚊。哦，唔係，真係冇辦法做得到啊！喺廣州。嘉禾飯店。
幾好嘅，幾好嘅。啦，就係豐富啲咁啊，3個環節，跟住加埋嗰個蟹就60，蟹收咗我60蚊，60，然之後嗰個25蚊打晒包，成袋嗰個13蚊，嗰個13蚊，全部呃乾淨你嘅都係咁多。哦，真係買都係啊咩嘢，成餐飯加埋都係百幾蚊，係啊，仲要打晒包。你如果搞埋汽水同白飯添，咪更加。唔係，真係抵食啊！呢度其實真係唔錯。揀嘅就真係要揀嗰啲本地餐廳，即係大鋪先得要揀。邊個位置賺你，佢都話俾你聽。係啊，唔係因為呢度賺你嘅。佢呢啲啱先我哋嗰啲咧就係屬於佢自己間屋就本地人啊嘛。如果係細間嗰啲有可能租鋪啊嘛，租鋪嘅佢有啲就係外地口味或者未必啱嘅。嗰度咧有稱啊。係啦，基本上都有公平稱喺度，佢呃住你就係個膠袋咯，可以咁樣咯。係啊，嗰個冇問題。係啊，嗰個冇問題啊。反而人哋話嗰邊就呃得你犀利。哦，嗰邊啊嘛，係啊，嗰邊就犀利，呢度真係一啲都真係抵食啊！啊，前邊嗰啲公寓啊啦。掉頭後150米右轉。呢度應該係村噶咯喎都，嗰啲海邊公寓。等陣會睇大打，我知邊度。哇！呢度係海咯。呢邊啊？行出邊啦。呢度係嘛？右邊。呢度有個廟。我呢邊就開始有嗰啲海邊公寓啦。後50米左轉，請在適當位置掉頭。過唔到咯，未起好。點啊？咁啊，再向前行。向前行。第2偏航。掉頭後立即右轉。其實係小漁村嚟喎，應該係。已重新規劃路線，新路線。呢邊就應該有啲海邊公寓啊。請在適當位置掉頭。好啊。第2偏航，40米後掉頭。掉頭。呢啲唔知幾錢一晚。請在適當位置掉頭。落去問問啊啦。前邊行唔到。行唔到噶啦。不如停住喺度啦，好冇？好啊。55萬，36萬，77萬。150米後右轉。呢度啊，反而得。係啊。大家好，我終於嚟到，記得開咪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。哇！啲海水好清。呢度係大亞灣嘅涌啊。唔係，今日星期3。滑雪。就是這裡啊，剛好遇到我，就是今天，對吧？對啊，剛剛好我。哦。剛剛好開放是吧？哦。剛好有呢個咧，每年農曆3月27日都有遊園廟會啊，今年疫情就沒辦法，對吧？現在有疫情就沒辦法啦，沒辦法，沒有搞。哦。以前很鬧熱啊。哦，以前很熱鬧的是吧？是啊，以前。哦。我拍個照可以吧？可以。
個廁所得唔得？梗唔得啦，唔得用硬嘅上啊，如果唔係佢都唔會哦。兜下先。喂，20蚊停低去個廁所又唔抵喎，因為我哋又唔去游水。下下都冇所謂嘅，20蚊係其他收5蚊。哦，佢全部就係停車20蚊。前方150米左轉。即係佢海灘可能未必收錢，就停車收20蚊。慢線處左轉。請提前向左側兩車道並線。不過你唔係入去話玩好耐啊。左轉後駛入右側3車道，進入南方二路。品牌啦，係咯，你睇下門口嗰啲就知啦。
唔係公司啊。維大高中。哦，惠州大亞灣。喂，遠處全部都係。晚黑嚟就知嘅，你晚黑嚟嘅成棟可能得嗰幾盞，係啦，黑掹掹得有嗰幾盞燈。好大，一路去到海邊，31公里都係直行，你可以行邊邊車道。因為而家我呢本冇咗咧，歐拉嚟㗎。唔係。湧嘅佢，呢個讀下涌啊嘛，係呢個地方，即係你又唔似閘坡過呢個急彎，一個好360度嘅彎。河頭都係15公里啫。哇！呢度離深圳26公里啫喎，應該差唔多到深圳。